有時候我哋做設計要識得靈活變通，好似呢間屋咁，我哋俯視落去，你會發現呢間屋非正邊形，而且三邊都有鄰居遮擋住。點樣設計先唔會奇形怪狀呢？將一件複雜嘅事變簡單就可以啦。將呢個平面弧形兩個轉角拉成一條直線，切開移位重疊，咁樣睇上去係咪好設計好多呢？所以呢，我哋喺設計嘅時候，將前邊成個體塊係偏移咗過去左手邊嘅，令到正面嘅體塊同埋背面嘅體塊睇上去係一個錯位差喺度。同埋呢間屋嘅一層，我哋係完全跟咗紅線行去滿建嘅。有冇睇到呢度係斜嘅？但係到咗2樓以上，我哋係拉翻正邊嘅，所以你會睇到背面嘅體塊同埋正面嘅體塊都係正邊嘅。同時間我哋用陽台行去弱化兩個模塊嘅銜接位置，所以你而家從呢個角度行去睇，你點會睇得出呢一間屋係異形嘅？